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沙翁。我今日咧又嚟咗澳門啦。咁今次咧就諗住3日2夜嘅。咁我而家咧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全日咧就淨食咗一塊包咧，跟住就過咗嚟澳門啦。咁而家好肚餓，咁我哋咧就因為今晚就會住威尼斯人酒店啦，咁所以我哋喺酒店攞房之後咧，就即刻落咗嚟樓下 food court。原來樓下 food court 有好多嘢食噶，我哋就食咗我哋今晚嘅 dinner 先。咁咧跟住咧又見到呢個咧奶茶咧個樣咧好似幾好喎。咁就試下啦，跟住無啦啦又買多咗個葡撻啦，而陣間都試埋先。但係咧，其實成台都係餸，我哋嗌咗好多嘢食咯。而家要開餐先啦，有呢個辣炒雞啦、酸菜魚，仲有呢個泡菜五花肉飯，仲有呢個韓式嘅拌飯啊！好多嘢食，我哋嗌咗，跟住仲有呢個奶茶，澳門嘅奶茶同埋葡撻，葡撻都好好味，當甜品。食飽飽就出嚟散下步先，順便呢就過對面嘅新濠影匯。新濠影匯咧呢度咧有迪士尼嘅 IP， 好多打卡位同埋好多攤位啊。不過而家太夜啦，夜晚10點幾啦，全部都閂晒門啦。不過可以照樣影下相啊，打下卡啊，都幾靚嘅。好，今日咧我哋第一晚咧就住呢個威尼斯人酒店，咁而家嚟一個 room tour 先。一入房咧，左手邊已經係洗手間噶啦。我記得我好耐之前咧住過嘅，但係之前好似大間啲，我記得點解而家好似細咗咁樣咧？唔知咪房型唔同咧？有浴缸啦，有雙洗手盆啦，咁呢度有個化妝台啦，咁呢邊打開咧就係洗手間嚟嘅。咁呢邊都有淋浴嘅，咁裏邊都齊晒啦，沖涼啊、洗頭、護髮素都齊晒嘅。咁我哋呢度睇下間房先。咁呢邊咧就有雙人床，再開櫃呢度就係有浴袍啦，係啦，有浴袍拖鞋嗰啲啦，有燙板嘅。好，跟住呢邊就係電視啦，有行李架。咁呢邊咧就有個客廳嘅，都係有電視同埋有啲梳化啊嗰啲咁樣啦，餐台俾我哋食嘢啊咁樣咯。係咯，書台都有一張。咁佢房型咧就係有房有廳咁樣咯。咁呢度出邊咧，而家因為太黑啦，就睇唔到出邊有景啦。我哋太夜翻嚟啦。好，我哋都買咗糖水啊，啱啱。而家就有雪櫃嘅呢度，我哋買咗楊枝甘露，陣間都可以食。咁呢邊都係有啲基本嘅，係咯，奶茶、咖啡、tea 嗰啲咯，差不多啦，係啦，好攰啊！而家要沖個涼先，陣間再食糖水。打開櫃都見到有夾萬喎，原來呢啲櫃就冇乜嘢嘅，係啦，呢度都係啲洗衫袋嗰啲啦。好，而家唞唞先。
而家沖完涼咧就未瞓，因為咧就嗌咗呢一個甜品啊，就係呢個楊枝甘露配呢一個椰汁河粉啊，哇，好多料，好正。雖然好肥，但係唔緊要啦，食埋先，食完先再減啊。嗯，好好味。佢裏邊都好多料，楊枝甘露好多芒果啦，同埋呢一個河粉，好滑好味。食完甜品，寶寶們都準備瞓覺啦。Good night。而家朝早可以睇到出邊個景觀啦，係園景嚟嘅，同埋都可以望到另外其他幾間嘅酒店，都幾靚個景。寶寶們早晨。而家過咗新濠影匯呢邊，食呢款朋友仔話好好食嘅豬扒包，呢個芝士豬扒菠蘿包加蛋啊！朋友仔話好好食㗎喎，咁梗係要試下啦。仲有呢個飲品都幾好飲嘅，都係要試一試先。哇！呢個包好大個，我哋切開咗一半，一人食半個都夠啊！仲嗌咗紫薯餅同埋番薯餅，個蛋超厚，真係厚蛋啊！小白除咗食葡撻，仲要試下菠蘿豬扒包先得㗎。哇！睇下個蛋幾厚，呢個包真係厚到呢，一啖咬佢唔晒啊！同埋都好好味啊！個菠蘿包呢就甜甜地，裏邊啲蛋同埋嗰個豬扒呢就鹹鹹地，鹹鹹甜甜咁樣呢撈埋一齊呢，勁好食咯！同埋個包真係好厚咯，唔錯唔錯。另外仲有呢一杯芒果藍莓嘅沙冰，今日好熱啊，所以飲一杯沙冰呢，超級透心涼，好味。隔籬呢檔呢食蒸飯嘅，佢個裝修呢好特別咯，好得意咯。佢出邊呢擺晒呢啲呢假嘅食材喺度，但係好似真嘅咯，攞嚟影相都唔錯。不過其實試過佢啲飯呢，就認真麻麻地啦。見到有間手信店，田間國手信，全部食物都係素食嘅喎，都啱一啲素食嘅人士啊。咁佢有啲脆餅啦，開心果脆餅啊，好多唔同嘅薄脆啊，杏仁餅啊，都唔錯啊。同埋咧，店員咧好熱情啊，不停係咁俾我哋試食咯，差唔多每款咧都俾我哋試食，食咗好多款啊！今晚第二晚咧就住呢個倫敦人明匯嘅酒店，咁而家嚟個 room tour 先。好，其實一入門口咧就見到有一啲。呢度就係門口啦，呢邊有啲掛畫啦，英式嘅掛畫啦，跟住呢邊都係有一啲嘅擺設啦，咖啡機啊、水煲呢啲都有嘅，電視啦，呢個廳都好靚，呢度有張大餐台，呢塊鏡都靚啊，吊燈，呢度就係梳化，睇埋個景先。個景就一般啦，可以望到出邊，唔錯唔錯。咁而家睇下房間先，再入嚟呢邊呢，就係房間啦，有2張床，跟住最特別係咩啊？佢呢度呢，有埋部腳底按摩機啊，
知道我哋行得路多啊，俾埋部腳底按摩機我哋按腳啊可以。咁呢邊就係梳妝台嚟嘅，櫃桶有風筒。呢個盒係咩嚟先？呢個盒都幾得意。我冇俾你裝首飾嘅，驚有啲人有首飾咧就裝首飾落去。跟住係咯，雙床房呢度都會有埋 USB 插頭啦、三腳插啦，全部燈掣都喺晒呢邊噶啦。跟住隔籬就有對門咧，就通去洗手間嘅，咁可以閂埋去又得。哇，好實啊對門，不過唔閂。跟住呢邊係浴缸啦，呢邊就係應該係企缸嚟嘅。睇下先，係啦，呢邊就企缸嚟嘅，都有一般嘅沐浴產品啦。跟住呢邊咧就應該係洗手間，係啦，呢度就係洗手間嚟嘅。OK， 咁呢邊就係雙洗手盆啦。呢個盒都係一啲嘅日用品啦，牙膏、牙刷啊、手水嗰啲都有，洗手液、護膚、潤膚露、body lotion 嗰啲都有嘅。咁下邊都有個磅嘅，呢個咩嚟㗎？我放滑墊，係咯，毛巾嗰啲都齊嘅。呢度有埋浴袍啦，唔係，呢度有個衣帽間，有衣架，都係有個浴袍。呢個櫃好搞笑，原來係我夾萬嚟嘅，咁樣嘅，好得意。係啦，呢度睇下啲櫃桶係咩先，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拖鞋嗰啲都齊嘅，呢度有塊全新嘅，跟住就出返去大廳，就係咁樣啦。唔係啊，呢邊仲有啲沖咖啡嘅櫃桶，係啦，呢度有啲 capsule 啦，有茶包啦，呢啲都可以沖茶飲嘅。呢邊就係雪櫃，雪櫃裏邊係冇嘢嘅，跟住仲有幾支水，好，有貓頭鷹先生。呢度咧係全智能遙控嘅，佢有多個平板俾你啦，你可以房間設定啦、溫度啊，全部你都可以自己校嘅。照明啲燈光啦、窗簾啦、嗰啲room service 嗰啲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另外智能遙控就係嗰個遙控電視啦，咁跟住電視頻道啦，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揀嘅。跟住呢個 room service 食嘢啦，都可以喺度揀嘅，所以都好方便嘅。夜晚就落咗酒店漢普角嘅酒吧裏邊 Happy Hour。Happy Hour 時間都好熱鬧，有好多唔同嘅冷熱小食。呢一杯係無酒精嘅飲品，個感覺好清新，好好飲噶。另外呢款呢，金箔魚子醬海鮮餅呢，好好味，個餅好脆，同埋個魚子醬呢，襯落嗰塊海鮮餅嗰度呢，勁好食咯。另外呢款甜品又係值得推介啊！榛子黑朱古力同埋嗰個黑松露流沙嘅芝麻球，兩款都超好味，一定要試。所有小食啊、飲品啊、cocktail 啊、餐酒啊，嚟完一 round 之後呢，你發覺有邊啲好食嘅，你想再食嘅話，你係可以無限再 refill 噶。
今朝朋友仔就落咗去買呢個安德魯葡撻嘅牛角包同埋蛋糕，咁再沖埋杯咖啡，就可以同埋兔兔同埋小白一齊食啦。今日嘅早餐。好，我而家準備 check out 去食 tea。今次真係多謝朋友仔可以攞到一間咁靚嘅房啊！而家 check out 食個 tea 先。tea time 有好多唔同嘅炸物小食啦，糖水、朱古力、蛋糕、曲奇、鬆餅呢啲都有嘅。環境都好闊好大，坐得好舒服㗎。仲有一啲嘅三文治啊、頭盤啊、壽司啊、生果啊，呢啲都有嘅。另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啤酒啊、果汁啊，都係任飲嘅。仲有一啲頭盤嘅涼拌嘅小食啦，沙律啊嗰啲都會有。仲有豆腐花，飲埋杯茶就返香港啦。小白，你做乜嘢屎晒面啊？同觀眾講拜拜啦，拜拜。